下節目由美雅醫療集團 AAMG 贊助播出。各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名人會客廳》，我係 Mina 李適平。喺今日嘅《名人會客廳》，我哋將為大家介紹由呢個安老自助處同美雅醫療集團咧就合作一個項目喎。咁呢個項目咧就叫做社區關懷計劃。咁呢個計劃到底係做啲咩嘅咧？咁今日喺我身邊咧就有兩位嘉賓。咁第一位咧就係嚟自安老自助處嘅社會服務部總監 Sao Leng Yu。咁另外一位咧就係嚟自美雅醫療集團嘅營運總監 Eric Wong。係兩位好。Mina 好嚇，咁首先咧，我哋就由 You Leng 開始啦。咁社區朋友咧就個個都叫你做余姑娘啦，或者係 You Leng 嘅。咁You Leng 啦，就大家都聽過安老自助處啦。咁但係咧就唔知佢係幾時開始，同埋點嘅樣，咩情況之下開始，同埋做啲咩嘅咧？麻煩你介紹下。好，大家觀眾好，咁我係阿余姑娘，咁嚟自安老自助處噶啦。依安老自助處咧已經咧服務我哋嘅大眾咧有超過60年噶啦。咁咧喺呢60年嘅裏面咧，其實咧都發展到咧灣區5縣啊，咁包括我哋嘅三藩市啦，包括我哋聖馬雕啦、Alameda 啦、Contra Costa 啦，同埋咧Santa Clara 嘅。咁而家咧我哋每年咧服務咧超過5萬個唔同嘅長者嘅。咁呢啲長者嘅需要啦，咁咧就我哋都盡量幫佢哋啦。無論包括係一啲福利嘅申請啦，一啲個案嘅照顧啦，或者係佢哋一啲食物啊、援助啊各方面咧，咁我哋都盡力去幫助佢哋嘅。咁而呢個社區關懷計劃咧，就開始咧同呢個美雅醫療集團咧，就大概喺3、4年前，我哋就開展呢個服務㗎啦。咁主要係照顧一啲咧入院啦、出院啦咁嘅病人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咧，病人咧當佢即係有需要入去醫院啊、出院嘅時候，其實有好多轉變㗎。咁我哋透過呢個專業團隊咧，就提供一啲服務俾一啲長者，咁等佢哋咧出院之後都可以安心咁喺屋企嗰度生活。係，咁我多謝晒阿 You Leng 嘅介紹。咁依家我哋將鏡頭咧就轉去 Eric 啦。咁 Eric 啦，就麻煩你講講啦，你哋呢個社區關懷計劃咧，就係由呢個安老自助處啦，同你哋美雅醫療集團一齊咧，就係合作嘅一個計劃嚟嘅。咁麻煩你講講，會為嗰啲患者或者長者啦帶嚟啲咩好處咧？係啊，當然可以啦 ，Mina。咁首先我想少少介紹下我哋美雅醫療集團先啦，係咪？咁啊，我哋個集團個網絡裏邊咧係包括300多名家庭醫生同埋專科醫生嘅。咁我諗大家觀眾熟悉我哋美雅醫療集團咧，都即係認識我哋個名，認識我哋啲醫生啦。咁我哋個服務範圍咧就喺三藩市同埋 San Mateo 縣裏邊嘅。咁點樣可以即係作為我哋一個會員咁樣咧？就如果你係有我哋同合約嘅保險咧，咁你係可以選我哋個網絡嚟使用我哋啲醫生專科醫生同埋家庭醫生嘅。咁我哋喺呢個社區裏邊咧，都已經服務咗，特別我哋華人社區裏邊超過30年㗎啦。哇！真係好耐啊！係啊，冇錯冇錯。咁我哋嘅即係宗旨咧，都係想為我哋華人社區，特別啲長者即係有一個健健康康嘅生活啦。係喺社區裏邊又好，喺屋企裏邊又好。咁我哋喺呢個期間裏邊，就想揾多啲服務，多啲方式去幫呢啲長者啦。咁安老自助處係一個首選嘅合作伙伴，係因為安老自助處已經喺社區，好似阿余姑娘所講，超過60年啦。咁好熟悉我哋社區需要嘅題目同埋啲 program 啦。咁呢個社區服務咧，就好似阿余姑娘咁講，係想幫入院、出院、
最需要幫忙嘅長者咯。咁啊呢度咧，我哋就將個鏡頭轉翻去呢個于玲啦。于玲就麻煩你講講啦，就呢個社區關懷計劃啦。咁到底係做啲乜嘢嘅咧？麻煩你介紹下。好，咁嗱都顧名思義啦。咁因為好多長者咧，可能喺唔同嘅人生階段啦，或者佢哋有需要，因為身體嘅情況都會入院啦，或者喺離院嘅需要有一啲嘅輔助計劃啦。咁包括咧，我哋嘅社工咧，我哋透過呢個同美亞醫療夥伴咧合作咧，咁我哋其實咧，就算佢喺入院期間，如果佢有需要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去到醫院嗰度同佢哋去傾談啦。無論佢對醫院嘅服務啊，或者係佢好對於將來要出翻院嘅時候一個照顧嘅計劃啊，甚至乎有一啲老人家咧，可能佢哋都會傾到同屋企人傾到我可能有機會需要去療養院，我可以有啲咩選擇啊？咁呢一啲都係我哋可以喺醫院期間去幫佢提供嘅。咁另外好重要就係話，而家醫療上高咧，好多時醫院都會要求咧，有啲病人咧去設立一啲叫做醫療指示啊，一啲就係話你健健康康你神志好清晰嘅時候，你可以為自己制定一啲計劃，你自己想有一啲咩醫療照顧嘅方法。咁所以咧，呢啲都係我哋嘅社工團隊咧會去同佢哋傾談嘅過程啦。係，我哋多謝晒于玲同埋 Eric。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會請兩位咧就繼續為大家介紹呢個由安老自助處同美亞醫療集團一齊推出嘅呢個計劃，叫做社區關懷計劃。咁當然咧，主要咧就係幫助長者，尤其是咧就入院同埋出院嘅長者。咁啊，繼續咧就佢哋會同大家介紹到底呢個計劃係點樣運作，個程序又係點嘅咧？我哋一間見。節目由美亞醫療集團 AAMG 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由安老自助處同埋美亞醫療集團聯合推出嘅計劃，叫做社區關懷計劃。咁啊就 Eric 啦，呢度啦就麻煩你講講啦。就如果啲長者啦，譬如話使用你哋啲醫生，咁啊跟住咧又有呢個需要使用你哋呢個社區關懷計劃，咁個程序係點嘅咧？係，咁個社區關懷計劃咧，其實就係我哋不停咁樣係會監管我哋啲會員幾時會講句唔好聽生病入院係咪？咁我哋就同安老自助處一齊合作。咁個步驟咧就係我哋內部啲護士啊，或者啲個案嗰啲職員咧，係見到某些病人入咗院之後，如果係高危嘅話咧，咁我哋就會通知安老自助處，呢一個病人已經入咗院，咁可能要支援，要即係要提供啲幫助咁樣，即係後續嘅嗰啲幫助嚇。係啦，係啦。咁啲安老自助處嗰啲社工咧，就會出去啲醫院嗰度，同我哋啲會員咧直接聯絡。and 聯絡咗之後咧，咁就會不停咁樣喺度睇住個病人而家嘅情況。出院嗰陣時咧，咁個社工咧就會直接幫個病人做好需要嘅嘢啦。咁出院嘅時候咧，好重要就係要返去個病人嘅家庭醫生或者專科醫生嗰度覆診，話聲俾佢聽，而家個狀況係點樣，而家覺得係點樣。咁好多時咧喺呢一個步驟度咧，我哋啲會員可能就係要呢種幫忙啦。咁make 個 appointment啊，即係預約時間啊，或者點樣同啲醫生溝通咧，嗰啲社工咧就可以幫我哋啲會員，幫我哋啲長者做呢件事，提供啲貼身嘅服務啦。冇錯。咁啊就翻嚟阿 You Ling 嗰度啦。咁就即係你哋呢個計劃咧，就聽落真係好吸引啦。咁就即係當然醫生同埋呢個個案經理咧，就可以接觸到呢個計劃啦。咁一般民眾啦，或者嗰啲長者同埋佢哋啲屋企人可唔可以咧？
問得非常好啊！咁其實我哋都好多時會同啲屋企人聯繫啦，甚至乎係一啲照顧者啦，因為呢度亦都有好多長者係自己獨立生活，或者佢嘅親人唔喺附近嘅，咁所以嗰啲照顧者都好重要。如果你發現我個僱主或者我識嘅呢個老人家呢，入咗醫院，我而家都唔知佢嘅情況，因為甚至乎有陣時佢哋都唔識得同醫院溝通啊，亦都有試過有啲病人嘅家屬啊，或者係嗰啲照顧者，佢話我而家都唔知佢喺邊一層，我又想攞啲嘢去俾佢食下喎，咁可唔可以幫我哋聯繫下究竟我去邊一層揾佢啊？咁跟住我哋都可以去即係幫佢哋去聯繫嘅。咁再加上就係其實醫生都好好啦，醫生佢哋有時都知道佢入咗醫院，或者佢哋收到屋企人嘅通知，咁醫生都會同我哋去傾，可能佢幾時出院啊？到時咧我哋安排一啲即係有啲 appointment 啊，或者係預約啊，等佢即係嗰個後續嘅跟進會更加好啊，咁樣樣咯。咁所以有各方面嘅專業人士啦、家人啦、朋友啦，甚至乎係照顧者，佢哋都可以聯絡我哋嘅。非常之好。咁我就想問下啦，就有啲病人咧就可能去完呢個即係 ICU 啊，或者深切治療部啦，中文叫做。咁之後咧就可能佢哋直頭需要入呢個老人院嘅。咁如果入老人院嘅長者，可唔可以接受你哋呢個服務咧？咁咧通常咧入咗老人院之後咧，咁可能佢哋都仲有個過程要適應噶嘛。咁呢個計劃都比較彈性，咁我哋都可以繼續同佢聯繫，同埋支援一下佢嗰個即係叫做好好咁樣安排佢妥善嗰個住落嚟啦。咁所以咧，就算佢入咗嗰個療養院，我哋都可以繼續去同佢聯繫嘅。咁但係咧，我覺得當中最重要嗰個時刻就係決定去唔去老人院，同埋點樣去老人院。啱。因為好多時咧，有一啲屋企人都覺得個照顧好困難啦，可能佢個貼身嘅照顧需要越嚟越大啦。咁係咪一個啱嘅時候去療養院咧？個病人又係咪想呢？因為我哋都好尊重病人嗰個權益㗎嘛。如果個病人都覺得我想繼續喺社區喎，我雖然而家身體能力唔得啫，但係我個意識仲好好喎。咁我可唔可以透過即係出院之後，我哋攞多啲照顧嘅鐘數或者係一啲服務，咁等我可以喺社區度安安樂樂咁生活多幾年先啦。咁呢啲我哋都好尊重佢哋嘅意願嘅。咁我哋盡量為佢爭取咯。盡量幫佢哋去聯繫一啲社工啊，一啲縣政府嘅唔同嘅部門啊，同埋即係等佢個屋企可以咧，令到所有嘅環境都係適合佢喺社區獨立生活嘅。咁所以，但係如果有一啲家人或者佢哋自己都覺得喺療養院24小時照顧係更加好嘅，咁我哋就會同醫生嗰度再溝通咯。等咁醫生就會幫佢哋去揾地方嘅。係，我哋多謝晒 Yuling 同埋 Eric。咁我哋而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會同大家講下。咁聽落咧，呢個計劃好好喎，但係對於嗰啲患者同埋病人嚟講，係咪需要支付額外嘅費用咧？我哋一陣見。以下節目由美亞醫療集團 AAMG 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探討咧，就係由安老自助處同美亞醫療集團咧就聯合推出嘅呢個社區關懷計劃。咁呢個計劃咧聽落就好好喎，就真係幫助長者咧就係安排，譬如話佢哋想唔想去老人院啊，或者想繼續留喺屋企，而留喺屋企咧就當然安老自助處咧就會提供唔同嘅專業人士咧可以上門幫助嗰位有需要嘅長者。咁啊就呢度咧好多朋友就可能會問個問題啦，哇！呢啲服務好好啊，會唔會需要支付額外嘅費用咧？就麻煩 Yuling 解釋下啦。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因為我哋啲長者好多時都擔心自己都唔夠錢啊，可唔可以得到呢啲服務啊？咁大家首先要放心嚇，咁我哋咧安老自助處咧嘅服務咧，大部分都係唔收錢嘅，可以講係絕大部分。咁而透過今次呢個計劃咧，我哋亦都攞到一啲基金嘅一啲支持嘅。咁Stupski 嘅呢個機構咧，呢個基金會咧都提供咗一啲幫助啦。咁另外咧就係縣政府，咁我哋都有一啲叫社工計劃啊，有一啲唔同嘅家居支援計劃啊，甚至乎係我哋有一個叫做長者互伴服務啊。咁其實因為結合咗我哋內部嘅唔同嘅即係一啲服務啦，咁所以其實咧係冇任何費用產生
生喺呢個長者身上嘅。咁我哋會按住個情況需要睇下佢哋有啲乜嘢服務最切合佢哋，就建立一條龍嘅服務俾啲長者咯。咁等佢哋安心放心咁喺入院出院，佢哋都可以即係得到一啲幫助。係，哇！真係非常好啊！即係聽落真係好吸引啊！咁就即係你哋安老自助處咧，就講開咧，你哋不嬲都好注重長者咧就要獨立啦，同埋健康啦。咁但係即係有時人嘅嘢咧就真係好難講嘅，即係大家利是萬一病咗嘅話，咁你會建議有啲咩需要特別留意對於長者嚟講，而安排好自己嘅健康旅程嘅咧？咁咧我諗個觀眾咧能夠睇到呢個節目，應該都係好聰明嘅長者嚟嘅。咁咧我都希望大家咧就話我哋盡咗我哋動用呢個社區資源嘅一啲服務俾大家啦。咁但係大家亦都要好聰明咁樣咧，幫自己制定一啲健康護理計劃嘅。咁因為好多時咧呢啲都係咧其實係一個長者嘅權益啦，甚至乎我哋唔係長者，我自己都做咗一啲計劃㗎啦。咁呢啲咧就叫做預先醫療指示計劃。咁咧其實咧呢一個計劃咧已經咧推出咗好多年㗎啦，喺2000年嘅時候已經立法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咧都希望大家制定自己嘅計劃，包括去諗一諗自己到有病嘅時候想有啲乜嘢照顧，例如你想唔想即係有人工即係輸氧啊嗰啲電壓啊咁各項嘅呢啲服務啦。咁因為咧呢都好牽涉到你嘅個人價值觀嘅。咁呢啲係冇人可以幫你咧去做計劃，只有你自己諗翻你自己最需要係乜嘢，咁你去制定。咁歡迎大家預約我哋咧，我哋可以同你詳談一下，因為呢個係唔係一件簡單事，但係亦都係一個必須要做嘅事。係咁啊，講開呢個預先醫療指示啦，呢度我想問下 Eric 啦，係咪需要簽署啲法律文件呢？係咁啊，個預先指示咧就係有一個指示書嘅。咁啊，我哋都好提議我哋啲長者咧諗一諗自己嘅將來、自己嘅健康旅程。想唔想有咁樣嘅服務收到啦？係咪？譬如自己病咗之後，要譬如急救啊，或者要輸氧啊，呢一樣嘢係唔係自己想嘅咧？咁啊喺呢個指示書嗰度咧，就可以清清楚楚咁樣同醫生啊、同醫院啊、同各種即係提供服務嘅職員都即係清清楚楚咁樣寫出嚟啦。係咁呢個文件裏邊咧就好似所講咁樣想唔想接受某些急救嘅服務係咪？因為有時講句唔好聽，急救員咧反而自己仲辛苦添。講真嗰句，咁呢個指示書咧，就我哋會提議，如果係填咗一份之後，咁就自己保持一份。咁記住提供俾你個醫生，特別個家庭醫生提供一份俾佢，所以佢可以喺佢哋啲電腦啊，喺嗰啲系統裏邊咧係清清楚楚咁樣 track 住嘅。咁同埋俾一份家人啦，係咪？咁有時屋企人都知道佢到底想點。係啦，冇錯冇錯。咁即係我自己即係過來人咁樣啦。咁我婆婆入咗醫院之後咁樣，佢都即係唔想我哋做家人咁樣有個擔心啦，係咪？到時如果係即係要做一個決定，夠唔夠、急唔急救嘅話咧，咁即係個責任都佢都唔想擺喺我哋嘅手上。同埋有時仔女咧就可能會因為呢件事咧，就大家持有唔同意見咧，就導致好多家庭糾紛嘅喎。係啊，冇錯冇錯。咁即係自己有咁樣嘅即係預先醫療指示咧，咁即係對大家家人又好朋友又好咁樣都即係一個安心咁啦。係，我哋多謝晒 Eric 同埋 Yuling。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會請Yuling咧就有啲古仔同大家分享喎。以下節目由美雅醫療集團 AAMG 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嚟到節目嘅尾聲啦。咁Yuling嗱，喺上一節咧你就提到呢個預先醫療指示啦。咁好多朋友有個問題啦，我簽咗之後可唔可以改咧？
咁梗係可以啦，因為咧所有呢啲法律文件咧都會係以最新嘅嗰一章咧為標準嘅。咁我哋亦都時時鼓勵啲病人咧，其實你定期應該都要去檢視下自己係咪仍然有咁樣嘅想法。咁每5年啦、10年啦，你應該攞翻出嚟望一望。哦，我啲價值觀有轉變啦，我照顧嘅想法有轉變啦，咁咪就改咯。改完之後就用新嗰個作為一個即係正確嘅文件啦。嚇，咁呢個亦都係方便家人嘅。咁就呢度咧，我知道你有2個故仔同大家分享喎。咁咧其實主要今日都想同大家分享下2個，即係其實係我哋照顧嘅病人啦。咁喺同呢個美亞醫療集團一齊合作嘅計劃底下啦。咁其中一個係67歲嘅一個病人嚟㗎。咁其實咧佢嚟到我哋即係呢個計劃嘅時候咧，佢就係因為咧心臟病發咁咧就即係你都明白啦，心臟病都係一個好長期嘅一個需要嚟嘅。咁佢嚟到呢個服務計劃嘅時候，咁我哋都接觸佢啦，亦都派一啲社工上門去睇下佢有嘅需要啦。咁當佢出咗院之後，咁我哋咧都無縫接軌，就幫佢安排好一啲即係佢喺家居裏面需要嘅一啲嘅器材啦。咁另外就係譬如佢啲個案嘅管理嘅嗰個照顧嘅鐘數咧，需唔需要加多啲啦？咁呢啲我哋一直都同佢去跟進啦。咁另外就係即係佢身體比較弱啊，咁我哋都安排咗我哋有個叫互伴嘅計劃，去陪伴佢一齊去睇醫生，等佢安心啲。因為好多病人呢，佢好擔心出去門口或者我有咩事嘅時候，我點算啊？我屋企人又唔喺身邊，咁呢個計劃都幫到佢咯。咁另外就要同佢制定一個叫醫療指示啦。咁等佢即係話知道下一次如果你又有咁嘅情況入醫院，你最想要嘅一個照顧方案或者醫療嘅步驟係想點呢？咁我哋社工都好耐心咁同佢去傾談咯。咁咧呢個過程佢都覺得好安心，因為咧佢都話好少有人咁認真同佢去討論呢方面嘅問題。佢以前只有佢哋擔心，但係冇咩計劃。但係透過呢個計劃咧，我哋可以幫到佢，真係將佢嘅想法變成行動咁呢個都係幫到佢嘅。咁另外有一個好老年紀㗎啦，90幾歲嘅婆婆啊，咁佢其實就係中風咁中風咧，咁都不幸啦。咁但係因為佢都係我哋美亞醫療集團嘅會員啦，亦都睇嗰個系統裡面都知道佢有需要跟進喎。咁我哋社工亦都係介入啦。咁亦都睇到佢各方面嘅醫療需要都係好大嘅。而家人咧亦都覺得好疲累，因為你都諗下呢個90幾歲嘅病人，其實佢嘅家人都60、70啦，係咪啊？咁所以其實都係長者照顧長者，我哋好多時就發現咧，美國有好多啲情況，咁所以家人都係好疲累。咁透過我哋呢個計劃咧，唔單止提供一啲互伴成員俾佢哋陪伴佢睇醫生啦，安排一個接送嘅服務啦。咁另外就係話我哋亦都有一個護士上門啦。咁我哋統籌咗呢啲計劃之後咧，咁其實家人咧都可以從中得到一個叫小休息。咁對佢哋嚟講都好重要，因為咧長期照顧咧病患咧，其實身心疲累嘅。咁我哋好知道家人咧都需要有啲叫放下佢假，等佢哋咧可以重新即係有力量再去繼續去照顧佢。咁呢個都係雙方都幫到，包括病人同埋家人。呢個真係非常好，多謝你個故仔啊！咁就頭先咧就 Yuling 就提到呢個美亞醫療集團會員啦。咁好多觀眾朋友就可能會問，點成為你哋個會員呢？係。咁聽過咁多咁好嘅服務之後咧，咁我諗好多觀眾都想即係睇下點樣可以分享或者即係使用呢啲咁嘅服務啦。咁做我哋嘅成為我哋美亞醫療集團嘅會員咧，其實好簡單。喺而家嚟緊特別同長者講啦，係咪？而家係年度 Medicare 嘅開放報名期，係咪？咁呢個報名期咧就係喺10月15號至到12月7號，係啦，冇錯。咁喺呢個期間裏邊咧，咁長者咧係可以即係選一個新嘅保險啦，係咪？咁如果呢個保險咧係同我哋美亞醫療集團係有合約嘅，咁就可以使用我哋嘅網絡，使用我哋嘅服務㗎啦。咁包括即係安老自助處嘅服務嚇。冇錯。咁唔單止呢樣嘢，我哋有我哋嘅會員服務部啦，係咪？我哋會員服務部係一個比較有特色嘅服務。咁我哋啲會員服務職員咧都識講中文、國語，甚至乎台山話都有嘅。咁點樣同我哋聯絡呢？咁可以去我哋3間嘅辦公室啦。咁我哋喺三藩市嗰度
823號 Jackson 街係有間辦公室，喺Daly City 355 Gellert Boulevard 亦有間辦公室。咁我哋最新第3間辦公室咧就係喺 Burlingame，喺1838 El Camino Real 嗰度。咁我哋啲職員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啲會員安排佢哋醫生嘅 appointment 啊。如果係要翻譯啲信啊咁樣等等嘅服務咧，我哋都可以提供嘅。嚇，咁喺節目結束之前，麻煩 Eric 講你哋美亞醫療集團嘅電話號碼。哦，係，我哋個電話號碼係415-590-7418。係，咁Yuling啦，麻煩你講講安老自助處嘅聯繫方式啦。好，咁嗱，如果有任何服務需要，都可以打俾我哋安老自助處社會服務部415-677-7585。係，我哋多謝晒兩位。咁正如佢哋兩位所講嘅，咁呢個美亞醫療集團咧，固然之係提供呢啲識講中文嘅醫生，咁聯同呢個安老自助處咧，就可以提供咧就一條龍嘅服務俾長者，尤其是當長者入咗院之後出院咧，就需要好多後續嘅跟進啦，亦都有好多長者咧可能需要有人陪佢哋去睇醫生，同埋安排所有嘅覆診啊等等，亦都加埋咧就譬如話點出門啊，點嘅樣去配藥啊等等，咁就即係呢個時候咧，呢個社區關懷計劃咧就係相當之有用嘅。咁今日我哋明日會客廳嘅時間到咗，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一次再見。